我又揾到一個香水界嘅潛力股。Bonjour， 大家好，我係 Sally。最近我哋上堂嘅時候咧 Just Bought Perfume 嘅 CEO 咧就嚟到親自同我哋做咗一場分享。佢介紹咗品牌背後嘅故事。個人嚟講，覺得呢個概念咧係非常特別同埋有創意，可以見到佢哋喺每一支香水上面咧都花咗唔少心思。所以今日就想藉住呢個 floor 去同大家介紹下呢個潛力股，同埋分享我個人最中意嘅香水。首先包裝部分，佢嘅外盒設計咧就好似一個專輯咁樣啦，入面嘅卡紙咧就好似 track list 咁樣，將香氣、靈感同埋音樂風格都列得清清楚楚。開箱嘅時候真係會覺得自己喺度收藏緊一個可以聞到嘅專輯，而佢嘅概念咧都十分完整，每一支香水咧都對應住一首音樂。上堂講解香水嘅時候咧，同步播放佢哋相對嘅音樂啦，俾我哋一邊聞一邊聽，雙重體驗，更加可以充分理解到每一支香水嘅主題。你甚至可以喺 Spotify 揾到佢哋官方嘅 playlist， 而品牌真係為每一支香水去做咗佢哋相應嘅黑膠專輯，令到香氣嘅故事性同埋節奏感更加立體。你可能會發現 Just Bought 嘅香水容量唔係一般嘅50或者100ml， 而係78ml。呢個容量咧係為最早嘅黑膠唱片而致敬嘅。第一支想分享嘅香水就係 Feather Supreme， 佢係一支以百花為主題嘅香水，靈感係嚟自靈魂樂天后 Aretha Franklin。整體嘅味道咧有一種好 powerful 嘅 energy， 佢入面就有蘋果、茉莉、晚香肉，但係佢一啲都唔會好甜膩嘅感覺，好溫暖明亮 confident， 係一支行緊路嘅時候都會帶 BGM 嘅香水。第二支 Black Powder， 佢係一支完全 rock and roll 嘅 vibe， 佢係屬於 spicy woody family 嘅。前調就有黑胡椒嘅衝擊感，中後調咧就係皮革、樹枝同埋木質，呈現出煙燻乾燥暗黑嘅層次。聞起上嚟咧就好似你着咗一件皮褸，舞台燈光下音樂一響你就想跳舞嘅感覺。喺嗰日嘅分享入面咧，好有幸咁樣咧可以聞到佢哋最新就嚟推出全新嘅香水。雖然我唔可以話俾大家聽佢叫咩名咩 vibe 嘅香水對應邊個音樂啦，但係我想同大家講，新嘅香水絕對有驚喜。所以如果你中意呢類以故事、音樂同嗅覺融合一起嘅品牌， Just Bought 真係值得一試。好啦，今日嘅分享就去到呢度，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